大家好，歡迎嚟到頻道飛行員 AI 修仙，我係 Alan 陳元學。我哋今日呢一集咧就想講一下八字學基礎嘅，咁係零基礎八字啦。咁你係零基礎八字咧，係因為我哋後邊嘅一啲分享咧，可能係涉及到一啲術數方面嘅知識啦。咁如果係冇基礎嘅聽眾咧，可能就會聽起身就會比較困難一啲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想科普一下八字嘅基礎知識。咁就事不宜遲啦，我哋依家就馬上開始。咁主要就係講下乜嘢係八字咧，同埋點樣排八字啦，同埋八字攞到之後係睇啲乜嘢。咁首先咩係八字咧？其實就係出生嘅年月日時啦，即係你出世嘅嗰一日嘅年月日時。咁係點解係八個字，唔係6個字、7個字、9個字咧？咁係因為咧，我哋記年嘅方式咧係用天干地支嚟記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幅圖咧，佢上面就係一個完整嘅八字啦。咁就係有年柱、月柱、日柱、時柱啦。咁就係稱之為四柱。咁每一條柱又有2個字喎。咁就係一共就係8個字啦。咁上面嘅呢一行咧就係天干啦，下邊呢一行咧就係地支。咁天干地支咧，我哋後邊咧就會有講到介紹噶啦。OK，咁點樣去排呢個八字咧？咁其實依家咧就作為初學者咧，我覺得咧就可以直接用我哋嘅手機、智能手機揾到嘅一啲程式咧，就可以輸入你嘅出生嘅時間，即係年月日時間咁樣啦，佢就可以幫你換算出嚟呢一個八字啦。咁所以咧，就如果後邊大家有興趣想知道點樣排嘅咧，我都可以繼續講嘅。咁但係依家大部分人睇八字咧，都係用手機上面嘅軟件或者係程式嚟自動生成噶啦，就係揀輸入你嘅年月日時出生嘅，然之後同埋你嗰個出生地。咁佢就會幫你換算嗰個真太陽時啦，咁就更加精確啦。特別係喺外國出生嘅朋友。OK，咁排八字呢度就好簡單啦，就講咁多啦。OK，咁頭先所講嘅天干地支啊，天干地支咧就有10個天干同埋12個地支嘅。翻返嚟呢張圖睇一睇下。咁上面嘅呢一行就係天干。佢係年咧係丙天干，月係丁天干，日係月天干，時係戊天干。咁地支咧就係下邊呢一行，年係寅，月係酉，日係亥，時係壬嘅。咁年柱就係丙寅啦，月柱係丁酉，日柱就係月亥，時柱就係戊寅。咁我哋今年咧就係乙巳年喎，所以都係一個天干一個地支咁樣嘅。咁就係10個天干同埋12個地支。咁佢亦都會有分五行嘅。咁五行大家應該都比較熟悉啦，就係木火土金水。咁點解唔係平時大家講得最多嘅金木水火土咧？咁我呢個排序咧就係以呢個五行相生嘅秩序嚟排嘅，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咁10天干裏邊咧係邊10天干咧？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咁甲乙係屬木嘅，所以我哋用綠色嚟標起佢。丙丁屬火，就用紅色標起佢。戊己土就用黃色標起佢。庚辛金就用白色標起佢。咁因為咧喺術數裏邊咧，金嘅五行嘅顏色就係白色嚟嘅。仲有壬癸水，所以用藍色。咁其實喺術數裏邊咧，用黑色係都可以代表水嘅顏色嘅。咁好多軟件裏邊或者係程式裏邊都已經係用藍色嚟標起佢噶啦，好似我哋頭先前面呢個例子，呢個亥水就用藍色嘅。
咁十二地支咧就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咁佢亦都分別對應我哋嘅12生肖啦，所以就係鼠、牛、虎、兔、龍、蛇、馬、羊、猴、雞、狗、豬啊，子就係鼠，亥就係豬，咁樣嚟對應嘅。咁佢咧亦都係有分五行噶喎，亥同埋子都係屬水，寅同卯咧就係屬木，巳午就屬火，申酉屬金。咁辰戌丑未咧，我哋初學嘅話咧，可以都當佢係屬土嘅先嘅，佢後邊咧可能會有啲變化，學得深入嘅時候。係啦，呢度就話今年就係乙巳年咧，所以乙就係天干，巳就係地支啦。OK，呢個就講下我哋嘅相生相克啦，五行嘅相生相克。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水又生木。咁相克係點呢？木就克土，土就克水，水就克火，火就克金，金又克木。OK，咁我哋繼續講下點解係咁啦。咁呢個咧為咗大家好記咧，我就揾咗一啲圖片嘅。即係純粹係比較好記咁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木生火啦，就好容易理解啦。用木嚟生火係嘛？咁火生土係點啊？火生土就係燒着咗啲木變成咗啲灰啊，或者燒咗好多嘢，其他變成啲灰咧，啲灰就係土啦。咁土又點生金咧？就係我哋嗰啲金屬礦石啊，都係喺土裏邊噶嘛，所以你可以咁樣嚟理解土生金。咁金生水又點呢？金生水係可以方便記憶咧，可以記住水銀呢樣嘢嘅，佢又係金屬，就係好似水咁。同埋咧，你可以諗一下，你喺冰箱攞一罐汽水出嚟，佢好快表面就會有水，咁啊好記啦。咁水就生木，呢個就好簡單啦。植物係需要綠色植物係需要水啦，所以係水生木啦。然之後又去翻木生火啦，所以就係一個咁樣嘅一個循環。好啦，講克啦，木克土，咁咪因為咧植物咧係吸取土裏邊嘅養分啦，咁就會消耗土嘅能量啦，所以就係木克土。土克水，正所謂咧就兵來將擋，水來土掩啊嘛。咁咧就好似啲大壩、河壩咁樣咧，或者係用啲沙將啲水吸咗，即係啲沙土吸收咗啲水分，所以咧就係土克水啦。咁水克火就簡單啦，係消防員大哥喺度用水嚟救火啊，滅火應該講。然後咧就係火克金啦，即係我哋啲工匠咧就係用火嚟融化一啲金屬啦，咁樣嚟對金屬進行加工嘅，所以係火克金。咁金又克木喎。最簡單一個方便記憶嘅例子咧，就係用斧頭嚟斬樹啦，就係金克木啦。斧頭係金屬嚟嘅。OK，咁就大概咁樣咧，就講呢個五行嘅生克關係啦。大家如果記唔住嘅話咧，可以重新再反覆聽多兩次嘅，咁其實都好容易去理解咗佢就記憶㗎啦。OK，咁排完八字之後咧，我哋就睇啲乜嘢咧？咁我哋首先睇下一個程式上面啦。雖然咧佢可能唔同程式排出嚟嘅格式咧係有啲啲多嘅區別啦，咁但係佢基本嘅信息都係會有嘅，就好似呢個咁樣啦。首先係你輸入嘅，譬如呢個例子咧，佢嘅陽曆即係新曆啦，新曆就係1986年嘅9月28號嘅大概4:49啦。咁佢就會換算咗成為
八字嘅。咁佢陰歷咧就係1986年嘅8月25嘅寅時。咁呢個坤造係咩意思咧？坤造即係女命啦，即係性別係女嘅咧就係坤造，性別係男嘅男人咧就係乾造。乾坤乾坤呢個係呢個卦嚟嘅。乾卦咧就係代表天，係純陽嘅卦；坤卦就係代表地，係純陰嘅卦。咁乾卦亦都係代表男人，坤卦亦都係代表女人嘅。所以呢個就係乾造同埋坤造嘅區別啦，就係攞嚟分辨呢個八字嘅命主嘅性別嘅。OK，我哋繼續睇下邊嘅，呢個日期年月日時4條柱啦。然後咧呢度就係我哋頭先嘅天干地支啦。咁所以4條柱就係丙寅、丁酉、乙亥、戊寅。跟住仲有呢啲係咩嚟㗎？傷官食神正財係咩意思咧？下邊呢啲劫財、傷官、正財、正印七殺呢啲係咩嚟嘅咧？咁其實咧呢啲又叫做十神。咁我哋先記住佢有呢一個概念先就得啦。咁我哋後邊咧就會繼續詳細咁講嘅。咁下邊呢一啲係咩咧？長生啊、死啊、絕啊，咁呢啲官帶啊、帝王係咩嚟嘅咧？呢個又叫做12長生或者係12長生。咁呢個概念咧，大家都可以就咁先有一個印象先嘅。我哋後邊會再講解嘅。咁其實咧，我哋主要都係睇翻呢個天干地支啦。天干就10天干12地支，跟住咧地支藏干。地支藏干咧就係睇下呢度啦。好似佢連柱呢個人咧，佢其實咧係藏住咗有甲丙戊呢3個天干嘅喎。酉金咧，月柱呢個酉金，佢就裏邊藏咗辛金呢個天干嘅。日柱裏邊嘅亥裏邊係藏咗壬水同埋甲木嘅，係2個天干。時柱裏邊呢個人咧係藏咗甲丙戊呢3個天干嘅噃。我哋呢一度係有一個表格嘅地支藏干嘅表格。咁佢裏邊藏咧，有啲係藏1個天干嘅啫，好似呢個子卯酉都係藏1個天干嘅啫。咁有啲咧有3個，咁佢3個其實係本氣、中氣同埋餘氣啦。咁我哋睇翻呢個程式上邊嘅。咁好似呢個人咧，佢裏邊係甲丙戊，甲係佢嘅本氣，丙係佢嘅中氣，戊係佢嘅餘氣。咁佢嘅能量咧就係甲最多，丙排第2，戊排第3。咁呢一個咧就係對於我哋初學嚟講，大概咁樣去理解就 OK 噶啦。除非係有啲係戊負嗰啲咧，就另計嘅。呢個就係嗰個地支藏干嘅表啦。咁其實呢個使唔使記咧？如果你有興趣都可以記實嘅，同埋咧咁樣就會方便你可以更加快咁判斷啦。咁但係你唔記咧，依家嘅程式上面咧佢都會幫你列好晒出嚟噶啦。OK，咁就講完呢個地支藏干啦嘅地支，跟住十神啦。十神咧呢度有一首詩粵嘅，叫做比劫同我為兄弟，生我者為印綬，我生者為食傷，克我者為官殺，我克者為財星。咁我哋咧睇翻呢個八字啦。咁我哋睇一個八字，首先我哋揾住我哋自己嘅位置先，就係日柱呢一度嘅天干。譬如呢一個八字，個日柱係月亥，咁呢個八字裏邊代表佢嘅咧就係呢個月啦，所以就
呢個亦都叫做日元，所以佢呢度咧就寫住元女嘅，就代表係佢自己。咁如果係男人咧，佢呢度就可能會寫係元男啦。咁呢個日元就係代表我哋自己啦。然之後下邊呢個亥咧，就係我哋嘅夫妻宮，亦都係代表我哋配偶嘅。然後年柱同埋月柱係代表乜嘢咧？咁我哋咧其實咧就好簡單嘅啫。年柱係代表我哋嘅長輩，即係長輩老人家嗰方面嘅就係用年柱嚟代表啦。月柱咧就係代表我哋嘅兄弟姊妹或者係同事同會朋友啦。日柱嘅日干就係代表自己，咁日支就係代表配偶宮，就係夫妻宮。時咧就係代表我哋嘅子女嘅，咁就可以從年月日時咁樣，一個係長輩，一個係平輩，一個係自己同埋配偶。時柱就係小朋友，咁樣嚟區分啦。OK，咁我哋咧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日元啦，就係日柱裏邊嘅日干啦。咁佢呢一個例子排出嚟之後咧，佢呢個日元就係月啦，所以佢嘅五行咧，嗱你見到綠色係嘛？咁我哋前面就學過啦，綠色係月木啊，月木咧就係屬木嘅。咁我哋再睇翻呢個司訣啦，比劫同我為兄弟，咁所以咧所有屬木嘅就係我哋嘅兄弟比劫啦。咁我哋睇下呢個八字裏邊，呢度有一個人係屬木啦，時柱有一個人係屬木啦，咁所以咧，咁呢個甲木咧就係我哋嘅劫財啦。咁如果係有甲木咧就係劫財，乙木咧就係比肩。咁點樣分咧？因為呢度係分咗陰陽嘅，我哋後邊繼續講啊。OK，咁佢呢個陰陽係點樣咧？我哋睇下呢個表啦。咁頭先嗰個八字乙木就係代表佢自己啦。咁我哋揾到日主啊，即係日元都可以叫日主。咁佢頭先呢個八字咧係乙木，咁乙木咧甲係佢嘅劫財，乙係佢嘅比肩，即係同佢同姓啊嘛，所以我哋簡稱叫做比劫。上面呢度比劫同我為兄弟，所以甲乙咧就係呢個乙木日主嘅比肩同埋劫財。OK，我哋再睇下一句，生我者為印獸，生我者，咁我係木喎，我係乙木喎，邊個生我咧？咁係乜嘢生木咧？水生木。OK，水生木嘅話咧，咁我哋再睇下啦，印獸，咁係咩印咩獸啊？正印、偏印，呢個就係印啦。咁乙木嘅印就係正印，同偏印咧就係壬水同埋癸水，因為咧壬水、癸水就生木嘅。OK，咁所以咧佢就係乙嘅正印同埋偏印啦。咁如果打個比喻咧，佢日主係甲，咁佢壬水同埋癸水咧就分別係甲嘅偏印同埋正印。你見到呢度同乙木係啱啱好調翻轉，因為呢度係分咗陰陽。OK，咁我哋咧就唔另外列出嚟陰陽係點樣啦，因為好簡單嘅啫。單數為陽，雙數為陰。甲就為陽，乙為陰，丙為陽，丁為陰，戊為陽，己為陰，庚為陽，辛為陰，壬為陽，癸為陰。呢個就係天干嘅陰陽啦。所以喺呢度我哋就用前面呢一兩列嚟解釋佢嘅點解佢大家嘅印係啱啱好相反呢？因為譬如甲佢嘅正印係癸水，癸係陰嘅，
甲係陽嘅，佢哋係異性。異性嘅話咧就為之正。如果係同性，壬水屬陽啦，甲木亦都係屬陽咯，咁就為之偏啦。所以亦都叫偏印同埋正印。咁其實咧呢個偏印咧都係可以叫做飄神嘅。咁我哋呢個就一筆帶過先啦，後邊我哋再有機會可以繼續再詳細講嘅。咁我哋睇下呢度啦，乙木，乙木係屬陰喎，佢排偶數啊嘛，第二個啊嘛，係咯。咁屬陰，咁佢邊一個為佢嘅正咧？咁要異性嘅先係佢嘅正印喎。咁所以呢度壬水屬陽，乙木屬陰，咁所以壬水就係乙木嘅正印啦。癸水係陰嘅喎，大家都係同性，所以就係偏啦，所以叫做偏印。咁我哋後邊咧講正財偏財都係一樣嘅意思嘅。咁我哋再睇下下一句先。我生我者為印受，咁所以咧水就為印啦，即係乙木，木嘅印受就係水啦。咁我生者為食傷，我生者為食傷係點咧？咁如果我係頭先嗰個八字乙木咁計啦嚇，咁生乜嘢？木係生火喎，所以火就係乙木嘅食傷啦。我哋再睇翻呢個表，食傷係代表食神同埋傷官嘅簡稱。咁呢度睇啦，乙木係陰嘅，丙火係陽嘅，佢哋異性，異性嘅就係傷官。丁火係陰嘅，乙木係陰嘅，同性就叫做食神。OK，我哋再繼續睇下一句，克我者為官煞。咁乜嘢係克我呢個乙木啊？咁梗係金克木啦。金克木，我哋再睇翻呢個表，金克木，咁呢度係庚辛金喎，庚辛官煞星啊。咁正官係邊一個咧？庚金，庚金為陽，乙木為陰，係異性。咁所以咧，庚金就係乙木嘅正官星啦。跟住呢個辛金為陰，乙木亦都為陰，咁佢就係乙木嘅偏官啦。咁我哋呢度講偏官咧，咁佢仲有另一個名咧，叫做七煞嘅。我哋喺呢個右邊呢一個位置，七煞亦都係等於係偏官。咁我哋初學咧就大概了解到呢度就 OK 啦。OK，我哋就睇埋下一句係乜嘢咧？我克者為財星。咁我克，木克乜嘢啊？木克土啊。咁呢度天干裏邊戊己就係土啦，所以戊己就係我乙木嘅財星啦。乙木嘅財星，咁正財偏財點分啊？頭先講過啦。嗱，如果係戊，佢係屬陽嘅，乙係屬陰嘅，咁係異性喎，所以戊就係乙木嘅正財啦。己係屬陰嘅，乙木又係屬陰嘅同性，所以叫做偏財。所以咧，十神咧就係咁樣出嚟噶啦。咁我哋再睇翻呢個詩，比劫同我為兄弟啊，即係同性嘅就係代表兄弟嘅。生我者為印受，咁印受係咩咧？你可以理解為我哋嘅父母啦，因為父母係生我哋噶嘛。我生者為食傷，咁我生者為食傷，食傷咧，如果喺女命咧就係代表女命嘅子女啦。咁因為係我生喎，咁點樣我生啊？咁係女人先生得噶嘛，所以女命生嘅食傷就係女命嘅子女。咁男嘅子女咧就主要睇官星嘅。克我者為官煞，咁邊個克我咧？咁如果係女命咧，官煞星就代表佢嘅丈夫老公啦，亦都可以代表我哋工作上面嘅領導。
我哋嘅 boss 都可以叫做官殺。咁點解係克我者啊？因為我哋要聽佢嘅。咁你古時候嘅話咧，古時候嘅女就係三從四德要聽老公話啊嘛，所以就係克我者為官殺啦，正官同埋七殺。咁我克者為財星，我克者為財星。如果係男命咧，財星亦就係代表佢嘅妻子、妻妾嗰方面㗎。咁係因為我就係喺古時候，男人係以男人為尊啊嘛，所以男尊女卑嘅情況下咧，我克者為財星。咁呢個財星就係俾我克嘅，即係個老婆係聽我支笛嘅，所以就叫做我克者為財星啦。OK，咁就大概講咗下呢個神系統。咁我哋再睇下呢個右邊呢一張圖啦。咁呢度亦同我哋前面嘅嗰一張五行生克咧，其實係一樣嘅意思嘅。咁佢呢度咧就用咗譬如日元係屬土嘅。OK，咁我哋睇下呢個咖啡色嘅呢度，咖啡色日元屬土，同我者啊就叫做比劫、比肩同埋劫財。咁打個比方，我哋揀呢個表裏邊啦，嗱，譬如個日元係呢個戊土，咁係乜嘢係同我者咧？咁啊，同樣係屬於戊己土，就係佢嘅比肩劫財。同性就係比肩，己土異性就係劫財。OK，呢個可以理解啦。咁我生者為食傷，我哋睇由右邊呢度開始睇啦。我生者為食傷，土生金。OK，金係食傷喎，咁戊生金。咁金咩係金咧？庚辛屬金啊嘛。庚同戊都係同性，就係食神。辛係陰，戊係陽，異性就叫傷官，所以就係食神傷官啦。嚟到呢度啦，OK。然之後咧，我克者為財星，我克者，OK，我哋睇呢條線。咁戊土係克乜嘢？土克水，所以水係戊土嘅財星。壬癸水就係戊土嘅偏財同埋正財啦。咁啊，之前講過啦嚇，同性嘅就係偏，異性嘅就係正，所以壬水偏財，癸水正財就係咁樣啦。克我者為官殺。OK，咁呢度克我者木克土，所以木屬性嘅就係我嘅官殺星。甲乙木就係戊土嘅偏官同埋正官。正嘅有個正字嘅，肯定係異性。OK，咁樣你記憶咧就方便啦。OK，咁我哋今日就講住咁多先。我驚太多嘢咧，大家消化唔到。咁當然啦，我哋呢個係零基礎啦，所以咧如果對八字已經有基礎嘅咧，就可以跳過噶呢一集。咁我哋今日講咗乜嘢咧？我哋回顧一下啦。講咗乜嘢係八字啦？點解係8個字嘅？因為有4柱，每條柱2個字，所以係8個字啦。亦都講咗點樣去揾呢個排八字嘅程式嚟排出我哋嘅八字，就係輸入我哋嘅出生年月日時間，加埋我哋嘅出生地，咁佢就會排出嚟啦。跟住後邊亦都介紹咗主要嘅天干同埋地支啦，天干地支嘅內容啦，同埋五行生克嘅內容啦。點解係木生火，火生土，土生金，金生水，水又生木咧？跟住克嘅話係點解咧？我哋頭先都講咗啦。然後咧，亦都講咗我哋排出咗八字之後嘅呢一個系統，除咗有天干地支同埋十神啦以外咧，
仲有呢啲叫做乜嘢啊？呢啲叫做神煞系統啦，下邊呢啲同埋呢一個十二長生嘅。咁神煞同埋十二長生咧，我哋呢一集就先唔講住，因為咧呢啲係相對比較稍為喺初學裏邊會深少少嘅內容。OK，咁我哋咧留翻後邊再出集數繼續講。咁我哋呢度咧就介紹呢個十神嘅生克，同埋點解係叫正，點解係叫偏？OK，因為同性嘅咧就係正，sorry，同性嘅咧係偏嘅，異性咧就係正嘅，咁樣嘅一啲命名嘅方式啦。呢個就係地支藏干。咁我哋咧每個地支裏邊咧都藏有一個或以上嘅天干啦。咁同埋係分，如果有3個嘅話，係分本氣、中氣同埋餘氣啦。OK，咁我哋今日嘅講嘅內容咧就大概係呢啲啦。咁我哋咧點樣可以盡快咁熟悉我哋呢個系統咧？就係我哋可以幫自己用程式排一個八字出嚟啦，或者係幫我哋屋企人排一個八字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睇下我哋嘅日元係乜嘢啦。例如日柱、日元呢個就係日嘅天干啦。咁我哋嘅夫妻宮係乜嘢啦？OK，夫妻宮就係我哋座下嘅呢個地支啦，月座下嘅地支亥啦。OK，然之後年柱就代表長輩，月柱就代表同輩，日柱就係我同埋配偶，時柱就係我嘅子女。OK，我哋呢一集嘅零基礎八字就講到呢度先，希望咧對你有所幫助啦。咁如果中意嘅話，一定要點個 subscribe 關注我，咁我更新咗之後，你就可以馬上咁知道我嘅更新。多謝大家。